大家好，今日又煮2餸1湯啦，就嚟又過年咯，有冇買返啲冬菇、蠔豉、花膠、海味呢？咁就啱啦。第一個食譜就係花膠煲雞湯。咁你有冇買冬菇啊？第二個食譜就係排骨炆冬菇啦。睇下呢個汁就知好好餸飯啦。第3味就係好簡單，老人家小朋友都好喜歡嘅喎。豆腐煎蛋，煎到金金黃黃，好香蛋味㗎。咁一齊睇下點樣煮。首先準備好食材先，我哋準備咗個湯先啦。我係用咗2隻雞髀肉，你可以用雞嘅任何部位都得㗎。將啲雞斬件。花膠煲雞，呢度有幾隻花膠，好薄同埋好細隻㗎，要嚟煲湯就最啱啦。一隻手板呢可以擺2隻，用一啲蔥同埋薑呢，要將花膠浸發。將蔥同埋薑加喺啲滾水裏面啊，放埋啲花膠落去，紮個蒸餸架，驚啲花膠浮起啊！依家用大火將啲水煮返滾啦，煮滾咗之後呢，再轉中火煮5分鐘。嗱，要注意一下喎，唔同厚薄嘅花膠煮嘅時間係唔同㗎，厚身嘅可能仲要焗一焗添。我用啲好薄嘅花膠，所以煮5分鐘就得啦，唔需要焗。嗱，依家睇下啲花膠煮咗5分鐘已經好軟身啦。夾起咗之後呢，要沖洗一下。嗰啲雞呢都要飛水喎，用返頭先嗰煲水啊。咁因應你嗰煲水需唔需要換咯？我依煲水都好清，放啲雞落去啊。冚返個蓋啊，用大火將啲水滾返起。滾起咗之後呢，要開返個蓋喎，轉去中火，大約呢將啲雞飛水3分鐘到啦，將雞骨裏邊嘅血水清一清。將黐住嗰啲血水沖洗一下。呢個湯仲配合其他食材嘅喎，呢度有2條新鮮嘅粟米，將佢切開細細件啊。另外仲有1磅紅蘿蔔，切開你喜歡嘅大細啊。我仲加咗啲玉竹、百合同埋蓮子，蓮子呢有心要去心，我呢啲係冇㗎。加咗呢3樣呢，個湯好清甜同埋滋潤。仲要準備多1嚿薑添。咁花膠雞湯嘅食材就齊晒啦。依家嚟準備第2部分嘅食材，排骨炆冬菇。呢度呢有包珍珠菇啊，我係第一次買嘅咋。有珍珠嗰2個字呢好似好靚咁，但係呢同我平時買開嗰啲呢細粒好多㗎喎。唔知好唔好食呢？煮咗先，響片尾話俾你哋知。依家將佢清洗一下先啊。清洗乾淨之後，用水浸軟。哇，真係好細粒啊！浸咗都冇發大到。依家將佢揸乾水分，有定呢就剪咗個定啊。冬菇水要保留喎。呢度有1磅半排骨，已經用粟粉清洗過噶啦。以前有片講解過點樣洗，右上角有連結喎。咁呢，將啲排骨用張廚房紙索乾啲水分啦，然後加啲生抽、胡椒粉、粟粉，再磨少少薑蓉添啊。攪拌均勻之後呢，將佢放入雪櫃2個鐘啊，入一入味。呢度仲有幾粒紅棗添，紅棗炆呢個排骨呢係錦上添花，將啲紅棗去核啊，然後剪開細細件。蒜頭呢同薑都係唔少得嘅喎，
份量隨你喜歡啦。再嚟開返一個簡單嘅醬汁啦，一啲蠔油、生抽同埋適量嘅胡椒粉，攪拌均勻備用。再開返一個粟粉水，最後埋芡嘅。炆呢個排骨呢，最好用紅糖或者片糖，咁呢炆起個汁呢就會香濃一啲。咁你話如果冇嘅，用砂糖咪用砂糖咯。咁講到第三個食材，豆腐煎蛋，加啲蔥花落去一齊煎啊，啲蛋會香一啲嘅。我今次係用咗硬豆腐，你用滑豆腐都可以嘅喎。將啲豆腐切薄片，同埋切細細件啊，盡量切薄片呢就好啲嘅。嗱，咁樣薄薄地煎起個蛋餅呢就會平滑一啲。而家呢，加啲鹽同埋胡椒粉，將佢撈勻呢，俾啲底味佢。嗱，豆腐水分比較多啊，想啲蛋餅煎得香口呢，要將啲豆腐卸咁啲水分出嚟喎。將啲豆腐用中火蒸5分鐘啊。然後隔走多餘嘅水分。咁呢度仲有5隻雞蛋，我哋嚟處理一下，加啲鹽同埋胡椒粉啦，再加返一啲麻油添，將佢徹底攪勻，然後加埋頭先嘅蔥花，攪勻咗就備用啦。有得啲豆腐擎一擎水，我哋嚟煲咗個湯先。呢度我煲咗4 lit 嘅滾水，將頭先所有嘅食材放晒落去啊。玉竹、蓮子、百合要清洗下，依家冚返個蓋啊，用大火將啲水滾返起。滾起咗之後呢，就轉中火煮15分鐘，逼一逼啲食材嘅味道出嚟。然後15分鐘之後呢，就轉返去中細火煲1個鐘頭30分鐘。好啦，有得去慢慢煲。依家我哋嚟炆排骨。排骨要煎一煎佢，我哋加啲油落隻鑊嗰度啊，燒熱咗隻鑊之後，用中大火煎，煎到佢呢少少微黃就得噶啦，唔好煎得太乾。依家呢，反轉去另外一邊，然後就可以加埋嗰啲蒜頭同埋薑落去啦。都係煎到微黃呢，然後就加埋啲冬菇同埋紅棗，將佢炒拌均勻。嗱，咁上下啦，唔好太乾啊吓。咁依家就可以灑返1湯匙嘅紹興酒啦，增加酒香。接住呢，就可以加埋個混合醬落去。仲有紅糖，再加埋啲冬菇水。啲冬菇水呢，可能都唔係幾夠㗎，因為要炆下啲排骨腍啲。再添加返一啲熱水添啦，份量呢足夠炆腍啲排骨就可以啦。冚蓋用大火將佢滾返起。滾起咗之後呢，就轉中小火煮，大約係30分鐘到啦。我啲排骨呢係煮咗30分鐘，視乎呢你斬啲排骨有幾大件咯。依家用對筷子試下佢，夠腍就可以啦。試一試味添啊，睇下需唔需要加返啲鹽調味。我就啱啦。依家攪勻個粟粉水，將啲粟粉水埋芡。到最後，我會加返一啲老抽調色。
嗱，咁就完成咗噶啦，幾快。呢個排骨炆冬菇呢，可以焯返啲生菜墊住碟底嘅喎。好啦，到最後一個豆腐煎蛋。頭先蒸好嘅豆腐呢，擎水都擎得七七八八噶啦，將啲豆腐加落啲蛋漿嗰度撈一撈勻佢啊。剩返嘅豆腐水你可以加埋落啲湯嗰度嘅喎。咁有冇觀眾想問我平底鑊嘅尺寸呢？用乜嘢尺寸都唔緊要噶。我用隻細啲嘅平底鑊，係想分開幾塊煎，側邊香口嘅位就多一啲咯。嗱，依家加一啲油，燒熱隻鑊之後，用中大火煎，平均咁加返啲豆腐落去啊，每一個地方都有一啲啊。嗱，煎到咁上下呢，睇下個邊邊位凝結咗未？鍾意芝麻嘅可以加返啲芝麻落去喎。個底呢要煎到金黃啊，成個蛋餅搖得喐先好反轉佢啊吓。唔識得拋鑊嘅呢，用隻碟啊，或者用個煲蓋，跟我方法呢，將個蛋餅反轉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煎埋另外一邊啦。都係煎到佢呢，好似而家咁搖得喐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又反翻轉呢個蛋餅啊，睇下有芝麻嗰邊煎成點，幾好啊！嗬，加埋啲芝麻，睇得到都好香口噶。剩翻嗰啲蛋漿做法都係一樣，我用咗5隻蛋。1盒豆腐，用呢個平底鑊可以煎咗3個中型嘅蛋餅。嗱，你睇下，氹氹跨響側邊嗰度，咁咪煎多啲嘅香口位咯。咁我哋依家睇返個湯先。嗱，我係用花膠煲呢個湯啊。咁你話我唔想用花膠喎，咁可唔可以呢？可以，你可以用雪耳代替噶。依家花膠呢，煲好咗，你可以剪開佢細細件都得噶，再加返一啲鹽調味，咁就飲得噶啦。呢個花膠煲雞配合咗玉竹、蓮子同埋百合呢，好清甜同埋滋潤噶喎。依家試下個蛋餅先，旁邊呢度就最香口啦。仲有個排骨，又腍又滑。依家試個珍珠菇先，睇下好唔好食。麻麻地啫，唔夠口感，太細隻，買返平時嗰隻好一啲啦。歡迎訂閱、分享同埋點讚，下一集再見。